呢個世界上面有好多人呢，佢想要嗰樣嘢，佢就會直接伸隻手去攞，攞唔到嘅話呢，佢就會搶，搶唔到嘅話呢，佢就會打，打唔贏嘅話呢，佢就會殺賴。有一啲呢，就會聯群結隊咁樣去撕咬一啲弱小，又或者係攻擊自己嘅同類。其實呢一類人呢，佢好大機會係由畜生道輪迴上嚟做人嘅一個靈魂嚟㗎。我哋成日都話呢啲人冇人性啦，其實呢，佢哋嘅人性係俾佢哋嘅獸性蓋過咗。真係畜生道輪迴上嚟嘅話呢，佢可以係一個好有錢嘅人，可以係一個好有權力地位嘅人，但係呢，嗰種獸性呢，係冇辦法掩蓋嘅，相由心生嘛。佢嘅面相裏邊咧，會有一啲動物嘅特徵，蛇頭鼠眼啦，呢啲係其中一種特徵啦，係咪？呢啲比較容易見到啦。陰險嘅內在咧，就會有一啲陰險嘅表情，都會喺佢面上面咧，造成咗一啲肌肉嘅記憶喺度。就算佢唔出聲唔講嘢都好咧，你會發現咧，佢個面嘅紋路咧，賤肉橫生嘅情況，無論佢係一個點樣尊貴嘅人都好啦，都係冇辦法遮掩到動物嘅面相啊！我又唔想侮辱所有嘅動物，因為我啲貓咧都好懂得人性嘅，佢哋好乖嘅，食飯嘅時候知道要禮讓啊，唔應該搶對方嘅嘢食。其實好多動物都比人更加真誠，好多而家喺畜生道嘅動物，佢哋嘅修為係比起嗰啲披住人皮嘅禽獸高尚得多啦。呢一類人呢，佢係好難掩飾到佢自己醜惡嗰一面，因為喺佢嘅行為上啦、説話上啦、表情紋上面啦、面相上面啦，已經係表露無遺。佢哋嘅下一世呢，好大機會係先要去呢一個地獄度，跟住再翻去畜生道嘅。俾機會佢做人，佢就用獸性去做人，冇辦法修成正果嘅時候呢，就唯有打返回頭咯。